熱線電話5277887。嚟唔切啦，走！咪喐！阿和，阿心雖然喺呢個環頭守咗20幾年，但係而家時勢唔同啦，佢做嘢點都要執到正嘅。要佢放你老婆啊，唔會咁易啊！鐘哥，我知心哥佢排頭好勁，不過以你老人家同佢嘅交情，我諗點都有得傾嘅。唉，話咁易咩？鐘哥，如果你肯出面，佢實聽你講。喂，我老豆同心哥有交情，一定賣俾你噶。阿武，你收聲！阿和，花無百日紅，見好就要收。你會仲好似百花齊放嗰陣時，差佬都要俾我哋3分面咩？你咁搞法，盞大家難做嘅啫。我知，不過呢次戲我希望你老人家出面撐我老婆翻嚟。我已經同啲僆仔講咗，呢鑊嘢佢哋會孭晒噶。咁你哋點睇啊？老豆，呢單嘢根本就唔關我哋洪興社嘅事，我哋無謂插手啊！費事俾呢鑊戲以為我哋有份添。阿爸，呢幾年社團轉做正行，啱啱有啲成績。我諗喺呢個過渡期，唔應該太過牽涉其他社團嘅事，尤其是係粉添。阿爸，你考慮清楚啊！阿文講嘅嘢都啱嘅，不過人情義理、忠信服從係我哋洪門守則。阿和話晒都係自己人，佢有事，我哋應該盡力幫佢嘅。阿文，同我打電話俾阿心，話我想同佢食飯。係。心啊，阿和已經叫咗嗰日俾你拉嗰班兄弟孭晒上身。佢老婆嗰單嘢，如果得嘅咪幫下佢咯。喂，不過千祈唔好令自己難做至好喎。鐘哥，你都知道噶啦，今次嘅環境唔同往日，何況佢仲係斷正嘅添。我明嘅。嚟飲杯。飲。呢排有冇見小玉啊？聽 Jenny 話佢好忙啊。哦，佢咪搞緊間日本料理咯。佢驚住你唔肯認佢做女婿啊。咁就想做我女婿啊？又唔同 Jenny 結婚，就咁住嘛？咁算點啊？呢啲唔關佢事嘅，係 Jenny 唔肯結婚啫嘛。佢同我講，驚住同坐館嘅仔結婚，會影響你當差嘅形象喎。你都就嚟退休啦。咁到時咪正正式式做親家咯。嚟，古生啊，出邊有電話揾你啊。我吹一陣。伙計啊，
喂，想點啊？冇嘢，想同你遊下車河啫。啊？我係九龍反黑組嘅梁振邦督察，請問古守忠先生喺咪度？喂，呢度你屋企啊？哇你啊你！我哋有渦輪嘅。佢唔喺度，你揾佢係咩事啊？我哋警方懷疑佢喺1991年10月18日下午2時32分左右喺東苑酒樓串謀在逃人等謀殺一名警員。我懷疑你老母殺警員啦！話我老豆殺心哥，我有壞林心咩？梁 Sir， 你想同我哋講啲乜嘢啊？你哋唔使咁緊張。如果古守忠係清白嘅，你哋講嘅說話唔單止對佢冇害，仲可以幫我哋警方破案添。我破你老母，即刻同我拉！我哋手。一實。喂，行開，左踩埋高啊！走。喂，你抹下啲細路啊，都用呢一副啊！你冇亂咁走啲嘢啊！Hello，咩料啊？啱喺英國翻嚟，乜都未知。睇佢好串喎。哦，樣樣揸到正嗰種，即係新官啦。都係嗰啲料啦。你就係古國祥。係，今日唔使返醫院。今日哋 off，你大佬古小玉咧？喺公司啩？喂喂，睇住啊！整爛咗啊！再細差人一賠尾啊！打爛佢一笨。咩事？哦，梁 Sir， 唔准我抄喎。我懷疑裏面藏毒。我使藏毒？擘大你個狗啊！睇清楚啦！二哥啊，冷靜啲啦。我懷疑嗰邊嗰個都係，同我 check 下佢。打爛埋佢啊！冇料到啊！多謝你合作。如果古守忠會翻嚟嘅話，希望你盡快同我哋警方聯絡。一定。收隊。Yes sir。收隊。你兩花唔係好大啫，大風都要吹甩佢。你兩個睇怕啊！你有本事咪幫我搣咗佢落嚟啊！睇下點？嚟咗香港8個月，有冇掛住英國？同你一齊喺邊度都一樣啫。香港唔同英國啊，複雜好多噶，尤其是你係反黑組添。做邊個部門一樣啫。我係執法者，責任就要維護法紀。總之邊個犯咗法，我唔理佢係咪黑社會，都一樣要將佢制裁。最怕佢哋唔同你講法律咧，佢哋連警務處長都敢打劫嘅。你自己都係小心啲好。放心啦，得噶啦。梁生，你電話。哦，唔該。我聽電話先。喂，咪喐。梁太，佢
佢仲喺入邊嚟，你都唔想我哋騷擾佢嘅。數點？想同你出去兜下風嘅，行啦。上車先。你揾我啊，梁 Sir。我就係古小玉。你咁做咩意思啊？冇。不過我想清楚話俾你知，嗰日森哥被殺之前，我阿爸同你一樣，俾人捉咗嚟呢度。佢根本就唔知現場發生過咩事。你唔使做咁多功夫啊！如果你想證明古守忠係清白嘅，叫佢嚟差館揾我。你知唔知你咁做，我隨時可以拉你？乜做人搭順風車都犯法嘅咩？我仲諗住警民合作，做翻個好市民。係咩？停車！停車？你唔想翻去餐廳睇下你老婆有冇事咩？我睇你都唔似啲咁樣嘅人。不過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佢真係有咩事，我絕對唔會放過你。好。點解咁耐嘅？冇，撞到個朋友傾咗一陣啫嘛。食啦，啲嘢凍晒啦。阿華邊啊？喺尾房。唉，後母，坐啦。點啊？鐘叔冇事啊嘛？冇事啊，有心。我都估唔到會發生啲咁嘅事，麻煩你翻去同個老人家講聲唔好意思。喂，一句唔好意思使死人啊！你咩態度啊？咁同我鬥咩？呢度幾時輪到你講嘢？咁你想點啊？你擺我老豆上台，仲問我想點？你有咩手照話我擺你老豆上台啊？和哥，我哋今次約你出嚟傾，都係想知道邊個喺側邊落藥啫。咁講就似啲人話，我假假地都係海龍社坐館啊！唔好喺我面前亂咁吠。我錯啦，我冇啊！踢佢！唔好啊！踢開啊！好嚟啊！係咪啊？踢佢！踢佢！過嚟，擺同武哥走。喂，武哥，去話嚇我。和哥，唔好意思，我哋今次唔啱，第一次同你道歉。走。你做乜撳住我啫？我肥佢啊！你唔好喐下手啊，打人啊！咁我哋係多個敵人噶啦。我哋紅衣四照尾啊！唔係照唔照得起嘅問題啊！過2日我就要離開香港。臨走前，我想將個位交俾阿文，唔知大家有冇反對呢？鐘哥，江山係你打翻嚟嘅，你而家要將支旗交俾阿文，我相信唔會有兄弟反對。何況社團班兄弟一向都好支持阿文嘅。咁就好啦。阿文，你以後要好好咁帶住班兄弟啊！阿爸，我驚住辦唔嚟喎，不如等你翻嚟先決定啦，好嘛？傻啦，大哥，有我同阿小玉撐住你啊，一定唔會令阿爸失望嘅。收聲！阿武，你做事太衝動啦。嗱，我走咗之後，第一件事
就係你同大哥去揾阿和出嚟道歉，唔好再將呢件事搞大佢啊！而家啲差佬及得我哋好實㗎。阿爸有冇搞錯啊？仲要我同佢道歉，唔係我仆街擺上台啊！班差佬都唔會踩到埋嚟啦，我實送佢一程啊！仲講喺呢個時候，你仲搞咁多嘢？小玉，森哥嘅後事，你要幫 Jenny 搞得好好睇睇，睇下佢有咩需要，你同我揸主意得㗎啦。阿爸，你放心，我知點做嘅。嗯。等我嚟啊！嗱，小玉，呢件事點睇？我覺得件事有啲古怪。和哥呢頭求得你出面，冇理由嗰頭揾人殺森哥。阿爸，你話係咪？我都係咁諗。阿和份人唔會咁蠢嘅。呢件事側邊可能有人插手，我懷疑有人針對紅興社。有咁嘅可能。你大哥呢，人緣就最好嘅，但係做事就優柔寡斷。你二哥太過魯莽，社團嘅事我真係放心唔落。小玉，你要多啲睇住啊！俾嘅。你袋住佢啦。我都叫咗你哋唔使嚟送我噶啦。我想見到你平安上船啊！阿爸，我真係唔明，森叔又唔係你殺嘅，你使乜走啫？唉，阿祥，人情義理、忠信服從係我哋洪門嘅守則。我咁做完全係為咗阿森啫。你知嘛？佢係警務人員，唔可以同我哋坐埋一齊嘅。阿森雖然死咗，我都唔想佢冚唔到國旗。唉，你唔係社團嘅人，好多嘢你唔明噶啦。阿爸，雖然我唔係社團嘅人，但係我始終係你個仔，我明嘅。忠哥，夠鐘上船啦。得啦，我走啦，凡事小心啊。我會噶啦。好，係咁啦。等陣，飛哥開緊會。哦，唉，和哥，你使乜咁勞氣啫？你批貨係小數目啦，至於阿嫂咯，女人上庭好易打甩嘅啫。我而家搭通雲南條水啊，以後大家都唔使做拆家，做代理啊仲好啦。唔係咧，冚家產冇理由鐵鬥都俾差佬冚到噶嘛。乜冇理由啫？為錢？你講咩啊？紅興社啊！你講清楚啲啊！唉，你喐到人嗰份嘢啊嘛！佢哋呢幾年搞正行生意都上晒軌道啦，大把錢。我哋賣粉同佢冇衝突嘅，點會啊？和哥，你用下個腦啊！如果佢做正行，佢坐到撈屎咩？吓？嗱，以我局外人嘅身份嚟睇，第一，你而家踩到人嗰份嘢，利字當頭，佢梗喐你啦。第二，佢老友林森就退休啦，
唔通等佢份退休金咩？佢想喺老嘢度揾着數，老嘢又揈佢唔甩，咪做台戲懟冧佢，擺你上台咯。如果佢選得咁盡嘅，使乜着草啊？呢招至毒啊！呢招叫做以退為進。佢離開香港，阿母就起兵炒你，名正言順就為父報仇，邊個敢插手啊？個老嘢都算爆啦，佢喺後邊撐住個仔嚟炒你，我諗你都係咁先，你死硬。你都知啦，幾年前我哋俾洪興社教訓咗一鑊，呢鑊你叫佢點撐啊？唉，鐘哥都着咗草啦，人在就人情在，人死就咩隻代。阿和，洪興社都威咗20幾年啦，我睇今時今日都應該轉下牌頭啦啩。你即係叫我起兵砌佢啫，你冇第二條路噶啦。家陣啲差佬夾得佢哋咁緊要，你去個地盤劈佢2鑊，佢贏又死，輸又死，到時候佢醫得頭來腳生瘡，呢鑊嘢實食冇黐牙嘅。仲有啊，你堂堂一個坐館啊嘛，阿母上次喺啲僆面前打你，你點同你啲僆交代啊？你以後點孭住個招牌出嚟鑊啊？我一個人點同佢反啊？阿肥，呢鑊嘢你點睇先？我不嬲同洪興社冇乜兩句噶喎。我哋一世人兩兄弟咁都唔幫拖，似乎唔係幾夠義氣喎。既然你講義氣，好，呢鑊嘢我撐行你。好，咁有冇啲咁嘅事咧？經過初步嘅調查，我哋唔排除林森同黑社會勾結嘅可能。我哋警方對呢件事非常關注。咁會唔會對皇家香港警察嘅聲譽有損呢？損害當然會有嘅。我唔希望市民懷疑我哋警方打擊罪案嘅決心同能力。即使林森嘅事件係屬實，林森都只不過係極少部分嘅害群之馬。我相信絕大多數嘅警員都係操守廉潔同埋盡忠職守。林森嘅死同最近嘅黑幫仇殺，上頭同輿論界都俾我好大壓力。希望你盡快搞掂單 case， 挽回警隊嘅聲譽。阿 Sir， 我一定唔會令你失望。係最好咧。上頭英國派你翻嚟，就係希望你做翻出好戲俾外間睇下，唔好話我哋反黑組做咗10幾年，一啲成績都冇。嗱，我唔係話你新，不過我要提醒你，呢一區係黑社會嘅游水區。佢哋好有辦法同我哋啲伙計扯上關係。呢個環頭嘅警隊有冇伙計係黑底，我啊唔敢講。不過唔多唔少都有啲過往嘅。點解唔將佢哋內部處分？冇證冇據係唔可以隔佢扯嘅。何況而家有 ICAC 呢啲嘢，你唔使擔心。你花多啲時間搞掂呢單嘢仲好咧。你唔好忘記，洪興社係你區最大嘅字頭，做嘢嘅時候小心啲啊！嗯。
呢兩袋嘢係你阿爸留低，呢啲白金係我哋班手足少少心意，收咗嘅。有心啦，劉叔叔。咁多位，你哋有心。呢就係林心個女，呢度係我一啲心意。你講嘅嘢，我阿爸承擔唔起；你嘅嘢，我阿爸一樣收唔落。梁生，我想提醒你，你要對自己講過嘅嘢負責。未有證據之前，唔好咁快下決定。挑，平時炒人炒到咁盡，而家先至嚟補飛啊！喂，你咪亂講嘢啊！你衰咗唔好踩人啦！咁係啊嘛，成日都衰到口嘅。我出嚟行咗20幾年，揩都未俾人揩過。呢一鑊俾班臭靚追到通街走，如果唔劈翻幾鑊，咪真係叫我收檔。冚家令，聲都唔聲係拖馬，簡直冇江湖規矩。江湖規矩，懷叔，你估而家清朝啊？總之而家乜都講快，佢哋夠膽攜拖嘅話，我炒起晒佢哋單位。大家如果要打嘅，我都唔反對。不過而家差佬及得我哋好實，就算我哋打贏都會好麻煩。我諗阿飛同阿和就係睇準呢一點。如果我哋草率輕兵，唔單止要對付佢哋兩份，仲要同啲差佬周旋。照我睇，喺咁嘅環境，對我哋好不利。我哋而家有7個兄弟入咗廠，阿文做嘢咧就唔可以船頭驚鬼船尾驚賊啊！來叔，我大哥冇話過唔打，不過睇清楚至打啫。打交嘅起冚噶嘛，遲啲咩火冇晒點打啫？我都明白。頭先我坐咗喺度咁耐，亦都聽咗好多嘢。我知道大家都好想打。我認為海龍社不嬲同我哋嘅關係都好好。佢今次同強運社攜手，可能係有啲誤會。不如咁啊，大哥，約我和出嚟傾下。如果傾得掂嘅，咁我哋係顧小凡，着數好多嘅。小玉講得啱，多個朋友好過多個敵人。小玉，呢件事就你去搞。好啊，班差佬有。喂，咩事啊？拉人！喂，唔好亂嚟啊！做咩啊？行開！喂，唔好亂嚟啊！做咩啊？咩啊？開啊！喂，咩啊？呢度私人地方，唔好亂嚟啊！唔係阻住你哋開會啊嘛。又想掃咩字頭？劈咩檔口啊？我掃你屋企劈你老母啊！窩輪啊！新八字啊，我警告你唔好搞咁多嘢啊！如果有咩依喐，我第一個拉你。喂，你而家喺度噏咩啊？咁你成班兄弟喺度開大食會，使唔使同你申請咁啊？我隨時開告你哋非法集會㗎。非法集會，香港酒樓晚晚擺幾廿圍啊！你唔去拉晒佢哋？喂，不如咁咧，你晚晚去拉晒佢哋，晚晚帶幾廿個兄弟俾你拉啊，好唔好啊？喂，好串喎！哼，睇下對啲咩人咁啦，兄弟，開飯。好啊，我第一個鎖你。你鎖我？你鎖我咩啊？我懷疑你係前晚喺旺角非禮未成年少女嘅疑犯。我懷疑你老母非禮我啊！你講啊！唔係我講，係證人提供嘅資料。根據證人話，佢話個疑犯大約5尺11寸，黑頭髮、黃皮膚，口大鼻大，就好似你個衰樣咁。希望個證人認唔到你啊！我鎖佢翻去。喂，你冇屈得屈啊！我咪斷正俾你啊！鎖俾你！再唔合作，我告你哋阻差辦公。咩啊？咩叫阻差辦公？好，你想玩嘢啊嘛？好，我就同你玩到底。鎖啊！行啊！乜得乜啊？咁即係點啊？我拉佢啊！啊，大聲！係啦，我拉佢啊！
梁立發，咁悶，唱首歌你聽下。間房卡拉 OK 唱唔唱啊？誰令你威風掃地？收聲啦，未拜山啊！哇！你反彈啊！好嘅真係。哦，趕住攞出世紙啊！唔係趕住翻差館啊，撻晒佢翻去㗎啦！批牌！誰令這火光四起？收聲！我話你玩唔起啊！喂，和哥，小玉啊，揾我咩事？有啲嘢想揾你傾下啫。我哋仲有咩好傾？和哥，就算我二哥有咩唔啱都好，我都會俾個交代你嘅。咁好啦，聽晚9點鐘喺尖沙咀漢宮酒樓等，你一個嚟好啦，係咁啊！咁耐都未嚟嘅。喂，佢睇咩料？係大佬。冇追，走。大佬，俾佢走甩咗，但和呢鑊水勢都唔清啊！得㗎啦。好啊，做得好。揀翻到西裝。多謝大佬。喂 ，Jenny， 小玉啊，我聽日唔送得阿爸上山。點解？我聽日要同大哥過澳門做啲嘢，我到咗澳門俾電話你。
見翻手足嘅？老 Sir， 唔見翻伙計嚟嘅？鬼唔係咩？嗰個鐵面虎一句同黑社會勾結，仲有邊個敢嚟？唉，人情冷暖係咁噶啦。如果唔係隻老虎喺度亂咁噏嘢，森哥都唔使搞到連國旗都冇得冚啦。又唔可以怪晒佢。阿祥啊，唔見你兩個哥，佢哋過咗澳門趕唔到嚟。喂，古國民過咗澳門喎。係，扣兩場。呢區本嚟紅興社，但係俾海龍社吞咗。老 Sir， 我要即刻申請張拘捕令。點解？我哋收到線報，古國民今日下晝會過澳門，我相信佢係攞不在場證據。如果俾佢離開香港，紅興社會對其他幫會進行大報復，香港今晚會變成戰場。咩啊？古國民要去澳門？我諗佢哋梗係想發圍炒我哋單位啦。好，橫掂個兩 Sir 咁串，呢次我哋就擺晒佢哋上台，整鑊借刀殺人嘅嘆下，係咁啊！梁 Sir， 古國民過澳門隻船啱啱開咗，開咗幾耐？開咗15分鐘，應該仲喺香港水域。冇錯。即刻同我 call 佢翻嚟。 Yes sir。淡定喎，嚟故事出嚟啦喎，哥連干數，梁 Sir， 佢哋出咗嚟啊！你走邊度食飯啊？是但啦，日本菜啊！小心！大哥，你點啊？佢哋殺森嗰個兇手。冇事。冇事。姐姐，唔該，姐姐。玉哥，已經有人通知武哥噶啦。辛苦晒。阿嫂，唔好喊啦。你可以走啊！我以為你揾我成世添。喂，你大佬中咗槍，入咗醫院啦！你阿媽又中槍。點啊？大哥點啊？喺入邊。依家仲急救緊。
阿 Sir 呢度唔可以食煙㗎。哦，對唔住啊。話咗你唔好食煙㗎啦。阿劉，好多謝你。冇咁講。係啦，我想問下你，其實啲伙計係咪真係咁唔滿意我？好難怪佢哋嘅。一個人當差20幾年，冇功都有勞啊嘛。就憑你一句同黑社會勾結，森哥死咗連國旗都冚唔到啊！你都知我做事一向係對事唔對人啊！我本來唔想講，你哋啲喺外國調翻嚟，我見得多，做嘢淨係識睇一面。我哋呢啲當差，話咩同黑社會勾結？呢個環頭嘅 CID 守咗超過3年嘅，有邊個冇同黑社會打交道啊？你要記住，係打交道，唔係勾結。你而家搞成咁，有鑊上頭就卸晒俾你，下邊啲手足又唔肯幫你手，就算你盡忠職守，到頭來蝕底嘅咪又係你自己。你知顧守忠點解要走？就係因為佢知道自己嘅身份唔可以同警務人員喺埋一齊，所以佢寧願走佬都唔肯上堂俾口供。佢咁樣做就係唔想森哥冚唔到國旗。算啦，人都死咗啦，無謂講咁多是非。哇！28做過見佢偷緊嘅，係嘛？吹水㗎啦。嗱，梁 Sir，走。啊！點啊？送得你太遲啊！咁知點啫？大哥佢救唔翻，我盡晒力啦。你死啊！盡力，你盡咩力啊？冇，放開我啊！你做咩醫生讀咩書啊？連自己大哥都救唔翻。如果你哋唔係食呢行飯，大哥都唔會死。全部翻出去！翻出去啊！走！收埋啲槍！如果你認為我害死你大哥嘅，你可以揾我報仇。顧小玉，你大哥嘅死，我希望你交翻俾警方處理。如果唔係嘅，飛哥，點啊？飛哥，冇事啊嘛？嚟，整翻好。唔使擔心，萬事有我。飛哥，件事搞成咁，唔好意思喎。唔緊要，我有辦法。呢個世界有邊個冇錯啊？係嘛？使乜咁緊張啫？我都係幫你嘅啫。如果拖住啲壇嘢，遲早咪死梗。你出嚟搵錢啫嘛，係嘛？咁咪幾好，分少份咯。
再講咧，你仲要去美國添噶嘛，係嘛？呢啲嘢大家都唔想噶，攞去啦。我哋係男人嚟噶嘛，做大事係要咁噶啦嚇。上車。各位兄弟，差館今日出咗拼圖，呢個就係害到鐘叔走佬同殺死文哥嘅兇手。我哋而家要發散晒啲兄弟，盡快捉佢翻嚟祭旗。阿公就嚟打仗，大家隨心意啦。各位兄弟，我哋上任嘅坐館文哥已經唔喺度。而家坐喺嗰邊嘅6位，將有一位係我哋洪興社嘅新坐館。時間差唔多，我哋開始點票啦。古小玉、曹權、古國武、古小玉。喂，好多嘢啦嘛。古國武、呢件事由森哥被殺，阿爸走咗去台灣，唐烈豪、到而家大哥俾人買起，古小玉、場仗繼續咁落去，都唔知幾多兄弟會流血。古小玉、唔使諗啦，兩邊我都對硬噶啦。古國武、為咗挽回洪興社嘅面子啊，啲兄弟唔怕死嘅。曹權、古小玉、古國武、唐烈豪、古小玉、照咁睇，冇嗰機會會高啲喎。古國武、古小玉、施炳南。喂，你睇到邊個啊？玉哥啦。古小玉。古小玉最多票，可以宣佈，冇錯。各位兄弟，票數最多嘅係古小玉，佢就係我哋新一任嘅坐館啦。好多謝大家咁支持。我古小玉年紀輕經驗淺，我諗呢個位最適合我二哥古國武坐。傻啦，小玉，無論你做我做，都係我哋古家為洪興社出一份力啫。既然啲票數多過我，就證明好多兄弟都支持你。你放心做啦。儀式開始，大家起立。正正地，阿 Sir 問你乜嘢，你就答乜嘢，冇咁多機格啦。你有咩同我律師講？我唔慣嚟呢啲咁嘅地方㗎。唔好講電話，我仲做嘢收線啦。阿 Sir 玩嘢啊嚇！後尾座，你都係想揾着數啫，俾啲着數你好唔好啊？你俾着數我，第二世啊！冇咁串啊！係咁串㗎。喺屋企啊，仲聽嘢？喂，過埋嗰邊。
玉哥，唉，大佬，有人保你噶啦，你屋企啊？你唔好亂搞我啲手足啊！咩啊？唔鬥得啊？我而家俾15分鐘時間俾你哋講清楚，妥唔妥？等陣話俾我聽。試下啲房嗰班僆仔有冇料爆？冇嘢講啊，個個攬晒上身。辛苦晒。好咁講。三位傾成點啊？我哋三個傾得好清楚噶啦，一致都贊成尖沙咀七咸圍嗰間 7-Eleven 啲可樂最平，賣個9嘅啫。我俾多2日時間你哋，睇下邊間平得過尖沙咀。阿劉，塔佢哋落臭格 ，detain 48小時。Yes sir。預咗嘅咧。Jenny， 冇哥，你點解喺度嘅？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多謝。唔多謝。係啦，小玉咧？小玉，佢唔得閒嚟陪你過生日，特登叫我攞啲花嚟俾你嘅。嚇，呢支我嘅。多謝。啊，仲有嗱，生日蛋糕都有啊！小玉一早就訂定㗎啦，幫我俾錢嘅。小玉真係有啲事趕唔到你啊！你知唔知佢幾時會放翻出嚟？唉，冇事嘅，遲2日就出嚟㗎啦，又唔係落佢差廚。英女王生日都成日改期啦，你咪當遲1-2日生日咯。冇哥，你幫我拎啲嘢入去差嗰俾小玉。OK， 行啦。係你啊 Jenny， 我有啲嘢同你傾，係關於古小玉嘅。入嚟講。都係冇啦，我屋企一陣就走嘅。咩事啊？佢為咗幫你阿爸同佢大佬報仇，搞到出邊滿城風雨。如果再係咁樣落去，都唔知要死幾多人。小玉喺出邊做啲乜嘢？我從來都唔過問。我聽你最好係諗清楚啲。如果好彩嘅，佢係殺到人報到仇，但一樣要坐監。如果唔好彩嘅，佢就會死喺人哋手上。我都唔阻你，希望你勸下佢。梁 Sir， 好多謝你。玉哥啊，
冇嘅，我攞嚟俾你嘅。唔該，夠唔夠煙仔啊？啊？唔使，等我食晒先。啊，好啊。小玉，雖然我生日你陪唔到我，但係好多謝你嘅禮物，你自己保重啊 ，Jenny。梁 Sir， 古小玉佢哋夠鐘放人噶咯喎。好，搵伙計24小時跟蹤佢3個，我仲唔信釘佢哋唔到。Yes， 點啊？第一次食秋家飯，咩味道啊？仲嬲？梗係惡啃啦！威起上嚟幾千蚊嘅餸都食得起，衰起上嚟啊！秋家飯我喺秋家冇嘢做，攞你俾我嗰張紙寫咗啲嘢送俾你。喂 ，Jenny， 你咪話咗碌柚要去沖涼嘅？嗱，你陪阿小玉翻去屋企沖翻個靚涼，洗晒啲衰氣咧。今晚我哋就一齊出去食翻餐勁嘅，好唔好啊？你慶祝生日啦！唔坐喺度鬧下啊嘛！喂，你當我盲噶啊？都唔知幾時先至可以結婚。以前怕阿爸尷尬，但係佢而家已經唔好咁啦，我一得閒同你婚姻註冊處註冊，好唔好？喂，大佬啊，咩事？有兄弟刮到殺死文哥兇手啊！上齊架生等我。喺呢邊啊！大佬，對林森哥同文哥嘅兇手喺閣樓上邊，住男仔嚟嘅，唔知有幾多人？大佬，上去。Calling 總台，1728跟蹤疑犯嚟到福群道8號，疑犯有所行動，請派人支援。Roger。
好以為我救你，我只係為咗報仇。我做咗差人咁耐都未見過你啲咁嘅人，你係第一個。死嘅人同你冇關，你梗係唔知。我做咗坐館，就預咗俾人拉，俾邊個拉有乜所謂啫？你可以唔做嘅啫。咁你唔拉我得唔得？冇扮嘢啦，你走啦。你冇必要咁做啊！我淨係想話俾你聽，有好多嘢自己可以決定。唔好以為我會多謝你。你阿爸可以翻嚟香港，我哋已經查到林森嘅死係同佢冇關。唔該晒。等陣，簽翻個名先。份 report 我諗住寫喺追捕殺林森同古國民嘅兇手嘅時候，發現佢哋有同黨，有2個人質被殺，兇手同埋同黨當場俾我打死。另外點？你放走咗古小玉啊？我咁做係咪好戇居？做嘢有邊個敢講話啱定錯嘅？雖然我同佢嘅身份係唔同，但係揸起槍上嚟都冇咩分別。呢句說話我以前都聽人講過。邊個？森哥。鐘哥，你去咗台灣之後，我問佢算啦，生死有命，唔好再講啦。點啊？雲南條水正啊嘛，我都話噶啦，唔使靠泰國噶啦，呢次都揾唔少啦。鐘哥翻咗嚟喎，我都收到風，咁啊點啊？我哋同古家炒得咁大鑊，鐘哥佢又翻咗嚟，我睇你驚啊？你驚條老嘢啊？你唔係而家就話俾佢聽唔玩啊嘛？咁又唔係，洪興社話晒有頭有面，人強馬壯，而家睇起嚟，就算玩落去都冇乜着數。何況啲差佬又掃得咁勁，周圍冚晒我哋啲檔口，搞到我哋冇啖好食。我哋又唔同洪興社啊，話晒佢哋有大把正行錢玩，實頂得住噶。你唔使講，你想點？唔好玩啦，不如約鐘哥出嚟傾傾，睇下有冇彎轉啦。好，我約。咁我等你消息啊。嗯。阿心，做咗10幾年老友，都冇咩好大獻，估唔到仲累到你冚唔到國旗。阿爸，唔好咁傷心，身體要緊。阿爸，鐘叔，唔好難過啦。阿爸知你對我好好。小玉，我準備幫阿心哥同阿文做一場法事。阿爸你放心，我知點做。好，你同我安排。我會嘅。
真係要喐啊和？我收到風，佢今日約我老豆出嚟啊，係想玩嘢㗎。我唔劈佢先。會唔會係流㗎？上次佢借我老豆擺阿森哥上台啊，咪出翻呢籠嘢。我唔劈佢就流啦。咁冇哥啊，咁我哋使唔使通知聲阿玉哥先啊？樣樣同阿玉講仲使做嘢啊？你同我拉出嚟！阿飛，係你啊！你嚟啱啦。係咯，兄弟有難，我梗要幫手噶嘛。阿飛，你做咩啊？你欠我嘅。二哥，細佬，我以後係咪唔喐得？你會冇事嘅。
唔好呃我。我以後唔想俾人見到我咁樣樣。幫我。你俾國祥試多次，我會盡力㗎。我等你。睇住佢，我會。古小玉，咩事啊？我想帶你睇啲嘢。你認下四仔係咪你先生？你仲要死幾多人先肯收手？啊？對唔住，我唔習慣喺呢地方同人講嘢。我知呢件事仲未完，我希望你同警方合作，停止戰爭。你唔使再講，我以前都咁諗，但係錯。點解你咁固執？係都要自己解決？唔通明知錯都照做咩？大家都拜關二哥，人情義理、忠信服從呢8個字你都知㗎。有時啲嘢係一定要去做嘅。古小玉，咩事？我唔希望見到你好似你兩個大哥咁樣嘅下場，亦唔希望有拉你嘅一日。你做警察係要拉我啲咁嘅人，我做坐管，無論我啲手足做過啲乜嘢，好醜我都要承擔。係咁。你今日好靚啊！唔該，你幫我甩對鞋。好啊。誒，你頭先好似有嘢要同我講咁嘅。冇，我諗住阿母而家咁，我哋結婚好似唔係幾好。我明嘅，橫掂都嚟咗，咪影張手留念咯。好，兩位企埋啲，唔該。仲要企埋啲？嗱，條貴利數我幫你還咗啦，多謝飛哥喎。掃黑社會喎，梗係要揾翻我哋啲黑社會啦。你哋差佬掃咗幾廿年，掃過邊個單位啊？我一出馬咋，佢哋兩邊當堂謝晒啊！使乜反黑組啫，都戇居嘅。咁又係嘅，黑社會啊，邊個朝代冇啊？嗱，遊戲內容或者會變嘅，規矩始終冇改啊。開講都有話，公婆公婆，兵賊兵賊，始終都分唔開嘅。唔使講咁多啦，飛哥。總之咧，你呢次打硬仗，咪住啊！洪興社仲有個毛兵司令同埋啲蝦兵蟹將啊。不如咁咧，我同你搞翻個黎庭數月，冚埋佢哋嘅單位。促進佢哋警民合作，點啊？飛哥，今日真係好市民喎。唔通真係報應？點解兩個仔都搞成咁？阿飛嗰單嘢，你諗住點？打硬。喺阿爸嘅立場嚟講，
我真係唔想你打嘅。啊，小玉啊，不如咁啦，你帶 Jenny 離開香港，你哋走啦。阿爸，你都走過啦，咪又要翻嚟？有時啲嘢點着咗，係收唔翻嘅。都係長條路行得啱嘅。咁你打算點同 Jenny 講啊？我打算唔講，冇嘢㗎爸，放心。阿嫂，唔好咁啦。大佬，阿飛嚟咗。Jenny 翻去先，阿祥啊，送阿爸翻屋企。好啊，你阿爸，阿嫂呢邊咧？小心啊！我會㗎啦，行啦。Jenny， 睇下。放心，我會翻嚟。
人即刻放低武器，雙手擺喺頭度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將會採取行動。劈佢老母！企喺度！
胡樹玉，你唔好逼我，放低把刀。梁 Sir， 我好欣賞你嘅辦事能力。自從你調咗過嚟之後，破咗好多件大案，唔單止捉到殺林森嘅兇手，仲掃咗3個字頭。希望呢個係好嘅開始。不過呢幾個月嚟，我哋呢個環頭嘅罪案率上升咗80%，言論對我好大壓力。上頭要我寫個 report 上去解釋，我好抱歉。我諗我冇辦法唔將你調職，希望你明白我苦衷。阿 Sir， 我好清楚，我哋每一次反黑都話俾人哋聽，我哋好成功，唔成功係我哋唔夠決心啫。阿玉喺度點啊？幾好啊，起碼冇咁多仇怨。外邊點？仲亂過你哋嗰陣，我都話啦，拉唔晒。冇咗我哋紅興社，咪有其他犯數？係啊，你啲反黑大行動搞成點？唔關我事啦。我調咗去警察學堂做教官，郵差啊！如果你係差人，我哋拍檔，我諗我哋一定係罪惡黑星。如果你係古惑仔，我哋拍檔就一定天下無敵。